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Wetland 專家。今日咧收到一個特色嘅放盤啊，就係 Wetland Seasons Bay 兩房連花園嘅單位咁啊，又係我最中意拍嘅特色單位啦。入邊378尺加多304尺花園，我哋睇呢個花園先。一出到嚟嘅花園304尺係點嘅樣咧？由右至左睇下，咁我哋呢度兜個圈啦。擺咗啲戶外家私啊、台凳咁樣嘅，咁啊可以喺度同屋企人聚餐啊、招呼下朋友，咁啊喺度燒下嘢食咁樣啦。咁中間呢個位咧，佈置到好似兒童樂園咁樣啊，又有斜滑梯啦，又有聖誕樹。呢邊有水有電，咁啊仲可以擺啲大嘅儲物櫃啦，咁啊增加收納空間啦。咁啊呢度仲有個凹位嘅，都係可以擺嘢嘅。咁啊再兜多個圈望一望，成個花園304尺，相當之實用。咁啊有啲人就擺個水池啊喺度俾啲小朋友玩水都有嘅。咁入嚟睇下單位。我哋睇下單位374尺，左右都有房。我哋睇咗大門呢度先。咁一入大門就係呢個電箱，上面電箱啦，下邊就係鞋櫃嘅位置啦，原裝嘅配備。我哋睇下一入門口行入呢邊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啦。咁啊 standard 嘅洗手間啦，企缸鏡櫃冇改動過。咁啊上面抽氣扇。咁啊行入少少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就係細嘅睡房，咁啊一大一細房啦。細睡房呢度咧。咁佢就做咗啲上下隔床啦，因為呢個單位咧連地下花園咧，佢嘅樓底係特別高嘅，咁啊做咗2層啊，都唔會特別壓抑啦，上面仲有好多空間嘅。嗱，咁呢度梳化佢就預咗擺喺呢個位置啦，咁啊有電視掣嘅一樣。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先，係啦，主人房呢度咁啊做咗啲5尺床啦，咁啊下邊仲有啲收納空間啦。呢度就係擺咗衣櫃，咁啊有啲滲光嘅效果啦，仲係相當之靚嘅。出邊咧呢個位咧，佢仲係可以出埋去個花園添嘅。不過佢咧呢個設計咧，佢可能覺得唔需要啦，咁啊喺間廳嗰度出去就算啦。呢度佢都冇打算喺度出去嘅。好，咁我哋睇埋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啊原裝發展商有嘅設備，洗衣機啊、電磁爐啊、抽油煙機都喺翻晒度嘅，冇改動過。由於個單位咧樓底特別高嘅關係啦，廚櫃咧亦都係多一格嘅。咁啊，大量嘅收納空間啦，咁呢度仲有雪櫃添嘅，雙門雪櫃。咁啊出嚟，我哋再重溫多次個花園。再兜多個圈啦。咁靚嘅單位，咁啊有興趣睇咧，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